好啦，歡迎翻到嚟，聽完一首咁好聽嘅歌咧，我哋又翻到嚟繼續講翻我哋同室友鬥法啦。咁啊，你親身經歷緊啦，而家係啊，我梗係經歷緊啦。你有啲咩即係絕招啊對付佢哋？嗱，譬如喺擺星盤佢哋唔使嘅嘢啦。我講咗，其實我覺得我會抌嘅。咁其實我都唔會，咁我其實真係唔會抌嘅咁又，我會擺喺垃圾桶隔離啊。或者其實甚至我會再整到污糟啲咯，佢哋。即係以毒攻毒。係啊。我就呢個嘢喎，我就以前就好毒嘅，因為我真係覺得各位聽眾真係唔好學。我就試過啲人真係唔聽我講咧，咁我哋雪櫃有冰格咧，咁有一格格，每人即係自己一格㗎嘛。每人自己一格。每人自己一格嘅，咁我哋又冇撈亂用，好彩。咁咧，我見到嗰個人，即係嗰一個人咧，我真係叫佢唔洗碗咧，我就嘗試倒水落去個冰格度。哦，即係你嗰個冰格就係密封底嘅。係啦，全部都係密封底。咁我倒水落去，咁佢啲食物咪凝住咗咯。跟住我有一次去煮飯，佢死挫爛挫，都挫唔到出嚟。你倒幾多水啊？滿晒啊！梗冇啦，咪倒滿晒，一定知道係我啊嘛！你倒少少，淨係黐住個底已經夠好啦。成個滿晒好好笑，唔得，成個滿晒好大鑊，唔得！即係你冇係咁明顯啦，但係都已經夠好玩啦，係咪先？跟住咧就仲有其他咧，就係有兩個人，我有試過好好玩，有兩個人。即係有同一個即係 flat 有兩個人都好污糟嘅，咁咧我就真係學你話齋以毒攻毒，就將阿 A 同阿 B 啦，係咪？阿 A 嗰啲污糟嘅刀叉就擺落阿 B 個碟度，阿 B 嘅刀叉就擺翻落 A 個碟度，乾淨污糟都係咁樣擺。再唔係咧，我有陣時咧，我同你仲絕過你嘅，你係將佢擺垃圾桶隔離啊嘛，我將佢啲污糟嘅刀叉擺翻去櫃桶入邊，乾淨嘅刀叉。我哋櫃桶就一齊用啊，所以唔可以做啊。我覺得好絕。不過唔係佢哋點講？佢啲咧膠嘅盒啊嗰啲咧又攤晒喺度，即係未使有剩喎。我都辣用佢咯。哇！呢個毒啲嘅，小心啲火災。各位朋友唔好學啊呢啲。即係我相信大家如果。好多學生即係住過宿舍都知道，即係一樣米養百樣人。係咯，即係咁啊，係咯，即係相處得嚟嘅，咁梗係好啦，大家一齊玩一齊相處。但係我呢啲，唉，同埋你有冇遇過隔離即係太嘈啊？可能你考緊試，隔離喺度焚緊機，有一定有，唔使講考完試啦。點講？可能大家作息時間唔同都咩啦。你瞓覺嘅時候，佢就開始焚機啦。哇！即係人哋朝頭早7點鐘焚機，係咯。你拜呢個法律，你又告佢唔入。7點8點做嘅，係咯，點解係好煩嘅？點解？同埋可能自己想聽嘅時候，人哋又過嚟敲你門啊又。咁啊係，咁啊真嘅。所以都係有時都係兒童啦，費事大家好見面啦之後。咁啊，講完住宿舍啦，我哋講下你住屋啦。其實住屋咧有咩唔同咧？同香港，因為香港都係大家住單位咁樣啦。其實我自己咧就都係中意住單位。不如咁講，英國好多人會中意住 house， 即係可能3、5成群住即係一齊住啦。一個 house，我就我比較冇乜安全感嘅，即係可能大家知道英國嘅爆竊案係好嚴重。係啊。咁啊，我冇乜安全感。其實我都住過 house，住咗大概幾個月嘅啫。咁因為種種原因咁啊搬走。咁我住過幾個月 house，咁就我屋區治安都算好，但係個感覺就係我最唔中意住 house，其中一個最緊要嘅原因就係即係講出嚟唔好笑就係我唔想屙夜尿要行樓梯，即係或者你明唔明？你夜晚起身要去廁所，我要行樓梯落去。咁我好啲，因為開始我住 house family 就係住 house 嘅。係啦，OK， 唔好計你行樓梯。我有兩層，唔好計你行樓梯啊！你想飲杯水，你都要留下針喎。哇，幾唔方便先，係咪先？真係啊！即係你講真喎，呢個係我覺得係真係好唔方便一樣嘢嚟嘅。可能我哋窮慣啦，即係同埋你慣咗咁大屋住，我唔慣咁大屋住，我唔慣行樓梯嘅。咁所以我其實由始至終都係住所謂嘅 flat，即係 apartment，即係單位式，即係香港差唔多。咁但係你話有咩分別？我覺得不如咁講，最明顯嘅分別就係一入門，香港一定有鐵閘嘅，係咪？係咪呢個冇咁？呢度全部單位冇鐵閘咁其實鐵閘咧就係木門啦。係咯，呢度淨係得木門嘅。咁呢個就唔係大影響嚟嘅啫。咁啊，仲有就係你其實最緊要你出嚟住，我覺得即係你自己都之前講過啊，你要擔心你自己冇錢交水費。係啊，我唔睇住條數嘅。係啊，即係你嗱有幾樣雜費咧，用夾水電、gas， 即係睇下你屋企。如果你住大嘅，即係如果你住單位形式，你大部分淨係交電同水嘅啫，你唔係 gas。咁同埋寬頻，
係上網啦，上網啦，方法一定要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如果你做緊嘢，你唔係學生，你要交 council tax。即係香港我哋所謂嘅有啲叫差餉啦，係嗰啲糧食係你嗰個區嘅政府收你。咁嗰紮錢咧，其實即係你計埋可能係一筆好大筆，尤其是電或者 gas。係啦。嗱，你冬天你一定開暖氣㗎。嗱，我而家住緊嗰度咧，我呢啲窮苦子弟嚟嘅，所以我唔敢搬出去住咯，因為我真係買兩張被翻嚟嬲住自己算㗎啦。唔係我嗰度而家嗱，我嗰棟成棟大廈嘅樓齡超過100年，我絕對相信你都去過，你知啊。其實呢個好地方。跟住係啦，跟住嗰個玻璃咧就係即係單層玻璃，我哋叫 single glaze。而家通常新起大廈都至少2層，因為隔唔到熱，係咯，兼且隔唔到陰。咁所以咧，我張電費單咧，嗱，我一個人住，我一個人係一個 studio，即係組合式嘅一個單位，即係有廚房、廁所同埋一個廳係連埋一齊，就冇獨立嘅房。英國分得好奇怪，有分 one bed 就有即係有道門可以入你自己間房，一個就係 studio 就包埋一齊組合式。咁啊，我 studio 嚟嘅，咁就我冬天嘅電費咧可以高到120磅。120磅係，因為你明唔明啊？我屋企有個溫度計喺屋企，你平時度到嘅溫度咧，你平時試下你屋企啊，你屋企應該都十幾度啦，係咪15、16度啊？我屋企冬天咧，如果你開埋 heater 咧，都係低過10度嘅，接近10度到。係啊，你可想而知嗰個情形係幾嚴重。係練功㗎嘛。係啊，咁但係我唯一仲喺度住嘅，唔係因為我唔怕凍，係因為近我老細，近我翻學。即係5分鐘就行到，老細急 call 即刻就可以出到去，即係係咯，住都要啦，係咪先？同埋我係啊，你知唔知我覺得我好中意住得近。我以前翻學都係嘅。我以前翻學，我就算住 hall 咧，我揀個 hall 咧喺我學校對面嘅。咁咧9點鐘嘅堂，我8點10搭11起身。刷完牙就落去㗎啦！嗱，最搞笑就係夏天嗰陣時咧，我要踢拖啊！唔係即係一個鐘頭堂啊嘛，即係9點到10點上1個鐘，咁啊冇堂啦，或者要好夜先上，我咪踢拖佢咯 ，keep 住嗰個瞓覺嘅 mood 啊嘛，跟住咁樣係咁依度一度之後，咪翻嚟再繼續瞓咯。係啦，仲要簽個名嗰種。哇，好方便啊！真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住係最緊要近咯。我覺得即係你，因為英國人你知道要搭車啊，成交通好麻煩。係咯，而家我翻學都係搭火車啦。點講？你都要近火車站啦。唔係即係點講？而家我搭火車翻學咧，好有香港人嘅逼地鐵 feel。每次真係一樣咁逼嘅喎。係啊，真係咁逼。不過唔係，咁呢度有啲人好多，點解有品好多咯？有品好多。係啊，你香港唔同嘅嘛，香港。咁我諗呢個你過上班族都會驚，同埋你而家上緊堂，即係你上堂嘅時間同翻工時間係始終爭啲嘅。係咯。即係你晏晝我屋企唔近係咯，即係中間有啲可能隔好耐，隔成2-3個鐘頭。你翻屋企又唔係，你喺學校冇嘢做咁樣。咁點解你唔住你即係你呢個學校宿舍？係咯，唔會住學校宿舍咧？可能我唔係學校宿舍咁，一嚟比較殘舊啦，同埋太多人一齊 share 啦要。即係你係啊，同埋我學校好似冇獨立廁所㗎。哇！呢個我諗我哋係啊，咁同埋我而家我住呢度係點講？係好近市中心，即係喺市中心裏邊嘅。咁你諗下，我點可以頂得方便冇獨立廁所？即係我朋友見到有個同居室友走去星盤洗腳，有個廁所俾佢，我點知佢會洗咩啊？大佬係咪先？我驚廁所好難啊，成個塞落去啊！真係驚。咁其實有冇諗過出嚟租屋咧？都係嗰個問題啦。但係都係驚冇錢交稅。但係如果你係同朋友一齊 share，如果有朋友同一齊 share。其實你會想住咩啊？都 OK 嘅。即係屋定係單位啊？即係 apartment 定係？其實我係中意屋多啲嘅，因為即係你中意行樓梯屙夜尿嘅。我唔介意，其實呢個唔係咁大問題對我嚟講。但係因為我中意有花園啊嘛。哦。難得因為喺香港，你家底冇翻咁上下厚，你都唔使只有個花園啊，自己屋企係咪先？我有花粉症，我唔得嘅。唔係我都地敏感體啊嘛，有草地都好啊。哦，你中意可以得閒燒下嘢食咁樣。係啊係啊。幾好啊幾好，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你租屋小心啲啊！英國租屋咧嗱，我真係租過唔少啦。咁好彩我有大部分我遇到嘅landlord咧，即係業主都係比較善良好人善良啦。咁嗱，你一開始要交 deposit 㗎。即係按金，係按金。5個禮拜嘅租金係，即係個按金幾多係等於5個禮拜嘅租金。咁理論上咧，你退租嗰陣時咧，佢查過晒你屋企所有嘢之後咧，佢就冇爛冇剩啦。係啦，就會俾翻按金你。但係咧，嗱呢樣嘢佢講嘅啫喎。你舉個例浴室，你有沖花灑、沖涼咁樣樣，你好難冇水漬㗎。你知啲紅紅地嗰啲，跟住又開始即係嗰啲膠嗰度咧有啲黑色嘅水漬，你點洗都洗唔甩㗎。
嗱，我真係唔識洗。係咯，我真係唔識洗。嗱，我唔係一個污糟嘅人，你都知道啊。我真係唔識洗，洗唔甩嘅。咁佢又扣你按金。哇！係咪先？跟住仲有最搞笑嘅就係英國大部分都用地氈啦。咁你好多你啲凳咧，即係你啲辦公室嗰啲凳下邊有碌噶嘛。係啊。咁你個地氈度碌得多，你個地氈咪蝕咯。佢又扣我按金喎。但係嗰張凳係佢俾嘅喎。但係呢啲係自然折舊嚟嘅啫喎。係啊，咁咪扣你按金咯。即係如果你住嗱，如果你住各位奉勸各位，如果大家出去租屋又好，租 flat 又好，係一間全新嘅咧，你就小心呢啲嘢啦，因為你新到你還嗰陣時，你個差別好明顯嘅。哦，你明唔明？你肯定，正如舉個例啊，你有陣時埲牆會撞花啊，成好明顯嘅。係啦，OK。但係如果你係舊嘅，已經係舊嘅，咁佢已經有啲喺度，你可以同佢拗。係呢個其中一個關鍵嚟嘅。第二個關鍵就係一定要記低自己嘅水電煤個標嗰個號碼。你邊一日搬入去，第一件事就係 check 咗呢個先。亦都有朋友係佢屋企啦，甚至即係上一手冇俾到，係啦，留翻落嚟，就留翻落嚟啦。哇，和味咯！哇，千幾磅啊嗰度！哇，千幾磅夠我買2部電視機啊，再加2部 PS3 㗎啦，我一人一部啊，真係係啊，真係會有，所以呢個時候真係奉勸大家小心啲。咁我哋休息一陣，翻嚟玩我哋呢個環節啦，我哋去馬唔去馬嘅環節啦。好，轉頭翻嚟。知道近期抑鬱的你，給哪一個人當後備，從來也未咬着牙關生氣，難道你錯愛他到沒夠約餘地，心飛到舊地，想起跟你別離亦沒那麼傷悲，仍然妒忌，但仍然關心你，無奈我約你總要避，太傷心。曾經與你散步過幾公分，就算1公分相差千里，也勝過別人。如何令我不擔心？傻到要住到你的新居附近，看着你凌晨還何以未關燈？若這刻你那手機微震，是否可感到我體溫？和你遠或近仍像終身情人，告別了也共你痛到餘生。往事遠，記憶近，我仍然未死心，難甘心遙望你被人熱吻。後來跟他人愛，突然明白我的悲哀。無論遠近共時光怎比賽，難道我與你未分開？傻到要住到你的新居附近，看着你凌晨還何以未關燈？若這刻你那手機微震，是否可感到我體溫？和你遠或近仍像終身情人，告別了也共你痛到餘生。往事遠，記憶近，我仍然未死心，難甘心遙望你被人熱吻，仍跟隨你喜與悲。我問良心未算分離，仍如他和我可以比，我為何敢為你生氣？傻到要住到你的新居附近，看着你凌晨還何以未關燈？若這刻你那手機微震，是否可感到我體溫？和你遠或近仍像終身情人，告別了也共你痛到餘生。往事遠，記憶
近我，仍然未死心，難甘心遙望你被人熱吻，仍跟隨你喜與悲。我問良心未說分離，亦如他和我可以比，我為何敢為你生氣？除非流失幾世紀，總隔着他未說疏離，離開再不捨不棄，跟你面對卻沒法親你，這樣近卻像隔千里，你有時我定會找你。